係 Jason 啦，咁呢位我太太 Nancy 啦，咁我哋呢隻貓咧就叫麥根華嘅咁樣，你見到非常之活潑啊，唔係坐得好定。咁咧就我哋養咗佢大概有10個月到啦，咁而家佢1歲多啲嘅，咁係英國短毛貓啦，紀念式嘅，平時都好百厭嘅，中意屋企周圍捐啊咁樣，咁亦都比一般貓屬於乖啲嘅，因為佢都願意俾人抱啊。黐人啊！咁平時夜晚瞓覺都係同我哋一齊瞓咁樣嘅。特別就黐阿 Nancy 多啲啦，因為 Nancy 主要都係餵佢食嘢嗰個啦。咁我就同佢玩多嘅，即係可能通常玩一啲吊住嗰啲老鼠啊，同佢玩啊，又或者俾啲一啲零食佢食啊，咁嗰個就我多啲咁。咁到依家都叫做其實帶咗好多歡樂俾我哋㗎啦呢隻貓。其實麥根娃就係我哋喺寵物店買翻嚟啦。咁其實當時都係有個朋友介紹嘅，係啊，即係佢知我哋中意啲邊啲類型，就話佢有間寵物店，佢覺得幾好嘅喎，叫我哋去睇下。咁跟住就睇中咗佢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我哋係養麥根娃先開始去揾多啲叫做養貓嘅知識啦，即係譬如話食啲咩會健康啲。跟住話點樣令佢可能飲多啲水啊，或者唔好吸收一啲可能唔適合嘅營養嗰啲咁樣。咁啊開始發覺原來以前養家貓可能養得太過求其啊，即係可能比較好多嘢。如果你想去健康啲啦，即係其實唔係必要嘅。不過你想去健康啲就要選擇一啲可能比較好嘅食物啦，或者要即係定時陪佢玩下咁樣。因為好多人都覺得養貓其中一個同狗嘅分別啦，譬如就係冇咁煩。即係可能唔使拎出街，佢自己都得。其實實際上都唔係嘅，即係當然佢都可以即係生存到啦。但係如果你要譬如話啲貓開心啲，都係要真係定期同佢玩多啲，即係多啲互動。即係當然講互動就即係唔係講嘢啦，佢會聽得明啦。但係就係聽得明嘅，聽得明你講嘢。但係就係適時嘅關心咯，即係一同佢玩得多，或者可能阿 Nancy 放假嗰幾日。你就好明顯睇到佢食嘢啊，胃口好啲啊，又多啲嘢玩咁樣。譬如話，可能我哋有時工作忙，真係要 OT，或者咁啱2個人都好夜先翻嚟，咁就會真係睇到冇咁精神咯。同埋有時會有啲情緒嘅，即係會話，即係會有啲好沉嘅聲去喵嘅，即係你翻嚟嗰一刻咁樣咧。同埋，因為我哋又裝咗個 IP cam 喺度嘅，即係平時我哋出街，我哋會開着佢。睇下佢會唔會做緊啲咩咁樣，咁我哋睇好多其實都係好多時喺啲放工時間，佢就喺門口嘅，係啊，即係佢會喺嗰個位或者呢個樹頂啦，我哋叫，咁喺上面等咁樣咯，係啊，差唔多時候，係啊，跟住咁就知道其實係佢係屬於黐人啲咁樣嘅，係啊，咁我哋覺得好似當咗我哋係同類咁樣，係啊，即係黐住瞓啊，有時會瞓床啊，其實。我諗有一半時間佢直情喺 Nancy 身上面瞓，夜晚係啊，即係喺個肚上面趴喺度咁樣，佢都有擺啲相上網，就係未必係可能6、7個鐘嘅，但係起碼可能都 stay 2、3個鐘咁樣咯，係。跟住佢轉一轉個姿勢，可能又會去啲肚啊、手側邊咁樣瞓，就真係好似人咁樣，係。就唔屬於嗰啲高竇或者高傲嗰啲貓嘅，即係。相對，如果你話比起我哋見過好多或者朋友嗰啲貓咧，佢就係極度黐人㗎啦，已經係啊，即係經常走嚟黐住你啊。有時你放假嗰啲日子冇嘢做，譬如睇緊電視，佢又會走過嚟叫你可能陪佢玩下嗰啲咁樣啦。咁呢個其一啦。咁第二樣嘢我都覺得係好乖嘅，好易養啊！我咁講啊，因為佢性格，就算真係佢話可能唔舒服。要去睇醫生，咁好多主人咧就係話唔知點樣餵藥，或者撈咗落啲濕糧度有啲藥味就唔會食咁樣，咁佢就唔需要撈嘅，其實佢就直接即係用嗰啲餵藥棒餵佢食，佢都唔會話太過抗拒咁樣嘅。可唔可以話佢斯文淡定？佢啲舉止好慢。哦，係啦，係啦。我媽咪養嗰2隻就好活躍嘅，咁佢成日見到麥根娃就話。點解佢食得咁斯文？呢個人係慢慢食嘅佢，因為我媽咪嗰隻就係落吞虎嚥型。係，同埋佢貓一般係會敏捷㗎嘛，即係你覺得佢係可以跳嚟跳去、捐嚟捐去咧，佢咧就好真係比較論盡嘅。
娃娃平時都係一日3餐咁樣啦，咁濕糧乾糧都會食嘅，咁就平時每日就1罐至罐半濕糧啦，咁乾糧就1兜半半兜滿咁樣。指甲就1個禮拜都會剃一次嘅，我哋咁梳毛就基本上而家換毛咧，可能冬天咁樣就日日都會梳毛，咁基本嘅可能清潔耳仔啊，咁跟住眼睛嗰啲嘢咁，所以就我哋每晚都會做咯。咁但係至於沖涼就唔係密嘅，我哋可能都係幾個月先會同佢沖一次咁，因為平時都佢自己都乾淨嘅。想知道更多麥根娃嘅故事，就留意貓犬通訊啦！